日嘅信息嘅主題叫做馬大嘅時候。馬大嘅時候，我翻返你頭先讀咗2節嘅經文，而家我哋再讀多少少。個 remote 約翰福音第12章第1至到第11節。逾越節前6日，耶穌嚟到伯大尼，就是他叫拉撒路從死裏復活之處。有人在那裏給耶穌預備筵席。馬大伺候，拉撒路也在那同耶穌坐席的人中。瑪利亞就拿着1斤極貴嘅真哪噠香膏，抹耶穌嘅腳，又用自己嘅頭髮去擦，屋裏就滿了香氣。有一個門徒，就是那將要賣耶穌的加略人猶大，說：這香膏為什麼不賣30兩銀子周濟窮人呢？他說這話並不是掛念窮人，乃是因他是個賊，又帶着錢來，常取其中所存的。耶穌說：由他吧，他是為我安葬之日存留的，因為常有窮人和你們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有許多猶太人知道耶穌在哪裏，就來了，不但是為耶穌嘅緣故，也是要看他從死裏所復活的拉撒路。但祭司長商議，連拉撒路也要殺了，因為好些猶太人為拉撒路嘅緣故，回去信了耶穌。大家當喺度嚟到讀嘅時候，我唔知你嘅腦海裏邊有一個咩嘅圖案喺處？呢個圖案可能係一個社群嘅晚餐。呢個社群嘅晚餐就係有慶祝，喺嗰處睇得到有特別大嘅事情發生，但最重要嘅係主耶穌喺佢哋中間，佢哋要去款待主耶穌。但係款待主耶穌嘅時候，亦都係好需要有人嚟到做好多預備嘅工作。喺我哋教會每7個禮拜裏，我哋喺 Newmarket 就係有一個嘅叫社區嘅晚餐。如果你去到嗰處5點鐘去到嗰處咧，其實你只係嚟食嘢嘅嗰班人。我哋中間亦都有好多弟兄姊妹咧，係好早就去，3點鐘就去，4點鐘就去。喺嗰處佢哋嚟到去預備當晚嘅晚餐，即刻煮嘅，唔係外賣嘅。喺嗰處即刻煮。亦都咧每一個晚餐咧都係一個 full course，full course。我哋弟兄姊妹咧就落手落腳咧嚟到去做。咁但係喺中間咧，你會見到咧有2個人咧，通常咧都係好忙。嗰兩個人咧，佢就好似我咁樣喺度服侍，喺度侍候。呢2個人係邊2個咧？就梗係我哋嘅關弟兄同埋佢嘅嫂子Josephine。佢2個咧就係喺嗰處嚟到去。每一次當我哋7個禮拜一次輪到係我哋嚟到去做服侍嘅時候，佢2個咧就喺度嚟到做緊馬大嘅事。馬大嘅時候，佢哋叫馬大嘅時候，其實好多人都好明白到馬大嘅時候，真係好似一個嘅 waiter， 一個 waitress 嘅時候，但係唔係咁簡單。呢個嘅時候其實唔係一個咁簡單嘅。Sorry， 要你嚟到去睇住我，好嘛 ？OK，thank you。喺呢個嘅時候裏邊，特別馬大嘅時候，係一個好重要，係一個好重要嘅時候。我俾一個嘅形容，呢個係一個一眼關七嘅事，一眼關七嘅事。當呢個晚餐要嚟去推薦嘅時候，我哋要睇嘅就係
係啲餐具啦，我哋要睇嘅就係沙律啦，我哋睇嘅係麵包啦，我睇嘅係嗰個主餐啦，之後咧仲有啲 dessert， 但係咧亦都好多碟，好多嘢要洗。邊個喺度嚟到睇住晒？馬大嘅時候，如果我哋嚟到睇嗰個原文咧，呢個係分派飯食嘅一個嘅工作。喺原文裏邊咧，叫大家記住。其實呢個字眼咧，係喺《使徒行傳》第6章亦都用。就係當教會你要嚟到去分派飯食，特別忽略咗一班希臘嘅寡婦嘅時候，神就感動教會要嚟到去揾一班去做好呢件事情嘅人。於是咧，教會咧就揾一班咧係滿有聖靈充滿，亦都咧係有智慧嘅一班嘅人。於是咧就選立佢哋，安立佢哋，成為教會嘅執事。其實執事呢個字 ，deacons 英文 deacons 呢個字，其實就由呢個嘅希臘文裏邊演繹出嚟。所以當我哋嚟到去體會到馬大佢喺度嚟到侍奉嘅時候，唔係咁簡單啊！唔係淨係喺度嚟到去你要乜嘢嘢啊？我俾你就滿足咗佢咁簡單。其實馬大嘅侍奉係一個事後，但事後卻係一眼關七，一眼關七。跟住咗我有機會同我一位嘅同工有一個對話，個對話就係、我話多謝你一早翻到嚟到去睇住成個早上要安排一切嘅凳嘅台你咧就喺度睇住晒，一眼關七地睇到啲凳應該點樣擺，啲台應該點樣擺，地下有冇垃圾，地下人手點樣配搭。我弟兄姊妹喺呢度講緊馬大嘅時候，係一個好重要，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或者我哋喺我哋呢個文化裏邊，我哋講到馬大嘅時候，好多人都以為佢真係好似喺飲食行業裏邊嘅侍應生，喺國語裏邊嚟到叫佢服務員。或者咧，我哋用英文講啲 waiter and waitress， 我哋喺度講緊嘅其實唔係咁簡單。真係你要嚟到去睇住好多張台去服侍佢嘅時候，係一眼關切嘅事。喺聖經裏邊都提醒我哋，保羅喺提摩太前書第2章提醒我哋，一啲善呢啲，即係一個人肯嚟到去做呢啲侍奉嘅咧，係一個有福嘅人，因為呢個係一個神所祝福嘅侍奉。喺教會裏邊作執事、作長老，唔係咁簡單，但係卻係一個神所呼召、所帶領嘅一個侍奉。好快脆，我哋亦都快脆會入到去改選2017年、2018年。喺我心裏邊，我一路喺度祈禱嘅啫，盼望神喺我哋中間興起更多能夠與我哋同工，特別喺執事，特別喺一眼關七嘅侍奉上邊嘅人，係會越嚟越多。呢個係我嘅禱告，呢個係我喺神面前，要求神俾我哋有更多馬大嘅人喺我哋中間，佢可以做嘅事。如果我要嚟到講侍奉係乜嘢嘢一回事情，我哋好多時候睇呢個 surface 呢一樣嘢咧，我哋睇得係好簡單，亦都好可能已經慣咗咯。因為每一個禮拜日咧，有冇留意啊？我哋嘅程序表，攞你嘅程序表出嚟，好嘛？睇下，我諗大家咧要做下嘢咧，咁樣更加積極。大家有冇留意我哋嘅程序表？每一個報告事項，原來圍繞住一個範圍喺處嘅喎，你有冇留意啊？有一個範圍喺處嘅喎，點解係呢幾樣嘢咧？點解會係有靈命塑造原來咧係喺呢個 surface 呢個字裏邊演變出嚟。當我哋喺度嚟到服侍嘅時候，各位弟兄姊妹就好似馬大一樣。馬大佢喺度嚟到去初出嚟服侍嘅時候，喺頭先路加福音第10章所讀嘅經文，就係佢都同樣坐喺主耶穌嘅腳前，但係佢慢慢就唔集中精神，慢慢佢喺心裏邊就喺度諗住好多嘢，佢要嚟到去要打理啊，要去服侍啊，要去侍候啊，所以佢心裏邊就煩躁。但係你留意下今日我哋讀嘅呢段經文，馬大
冇再去投訴。馬大佢心裏邊有種生命嘅改變，但因為主耶穌提醒咗佢喺人生嗰裏邊最重要嘅嘢係乜嘢？最重要嘅嘢就好似瑪利亞所傳上，就係佢要得嚟去聽主耶穌嘅吩咐，主耶穌嘅聲音，主耶穌同在嘅時候，主耶穌佢一舉一動，佢嘅焦點唔再係喺個事務上邊，佢嘅焦點係在主自己嘅身上。所以當我哋喺度嚟去講緊服侍嘅時候，請留意，我哋第一樣嘢最重要嘅係嗰種生命嘅栽培、靈命嘅塑造。呢個係我哋教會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帶我哋嚟到去做一個主門徒嘅一個操練、一個方法，係一個重點，係一個策略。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一定要嚟到去曉得呢個嘅重要性。然後我哋喺度嚟到去做嘅，我仲係不斷嘅嚟到去見證主耶穌基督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就好似馬大、瑪利亞、拉撒路一樣。你留意下，拉撒路冇講嘢，拉撒路冇講嘢，佢只係同主耶穌一齊坐，同人群中間一齊坐，但係佢卻係用生命嚟到見證緊，嚟到傳揚緊主耶穌。主耶穌就係個福音，亦都喺呢處開餐創意嘅活動。我哋barbecue就嚟到暑假下，我哋會barbecue，我哋去旅行，我哋去 camping， 我做好多嘅嘢。但係其實呢啲都係喺我哋生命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事情。所以我哋教會唔係單淨係講屬靈裏邊，你點樣屬靈啊？匿埋喺房裏邊讀聖經啊，淨係安靜喺神面前。需要，但係之後神同你講，你要出去。你嘅身體最近唔係咁好因為過冬啦，冬天咧成日都韞埋喺房裏。而家你要出去見下人，曬下太陽，打下波，游下水，同朋友出去。我哋有呢種創意嘅活動，呢個都係一個屬靈嘅操練嚟嘅，各位弟兄姊妹。呢個係一個好重要，我哋作為一個跟從基督嘅人，好重要嘅一樣。唔單止係咁樣樣，我仲要參與義務嘅服侍。所以今日我哋喺度睇到教會係好需要人參與教會嘅服侍，但係我都唔盼望大家淨係睇到我喺教會服侍，社群中間你有冇服侍？你有冇嚟到參加喺你嘅？如果你嘅細蚊仔係細嘅，你有冇嚟到參加細蚊仔喺出邊好多個活動？中間做家長，你點樣嚟到去喺中間去參與？你貢獻你社群？你有冇好好嚟到同其他嘅家長有對話、有分享、有鼓勵？或者甚至到你喺出邊有好多嘅社團係需要領袖。你喺教會，你喺你嘅工作，喺你嘅訓練裏邊，你係一個好好嘅領袖嘅時候，你點樣喺呢個社群嘅中間嚟到去好好服侍，用你領袖嘅才能、恩典、恩慈喺社群嘅中間嚟到去參與。我哋睇見我哋有弟兄喺CCM 中心裏，佢好有神俾佢嘅恩典，佢睇到一班後生仔，佢需要佢嘅服侍，佢就盡量抽時間。當佢哋青年人有聚會嘅時候，佢就去佢哋中間去煮餐俾佢食。馬大嘅事，各位弟兄姊妹，我哋服侍神，但係因為神恩待，我哋有能力可以出去服侍人，呢個係神嘅恩。呢個就係我所講使命嘅人生 ，missional life 係一件咁嘅事情。唔單止係咁樣，我哋都有呢個普世嘅使命。所以你留意下，我哋 John Mission， 我哋正道嘅聯堂差委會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我過呢個禮拜，我嚟到去參與喺巴拿馬嘅華人浸信會呢個嘅事工嘅委員會，我係嘅主席。但係喺中間，今次有一個好特別嘅一樣，就係過去10幾年呢個教會嘅開辦到今日都係某程度上邊係由呢班嘅人喺度嚟到去支配，喺度嚟帶。而今日呢一班嘅人開始睇佢一樣嘢，就係佢需要係更加有正確嘅組織，
所以咧佢哋決定咗咧嚟到去直接將呢個嘅浸信會嘅事工嚟到去擺入去正道聯堂。喺正道聯堂裏邊，我哋有呢個嘅項目，而咧仍然咧係將呢個嘅管治帶領嘅責任交翻俾呢個小組，但係佢哋係我哋正道聯堂嘅小組。而呢個係講緊10個多倫多華人浸信會喺過去10幾年一路嘅組合，一路嘅推動團隊喺國際嘅事工上邊，我哋唔係單淨係做自己嘅事，而係我哋睇到一個更廣大、更寬闊嘅和場，而係我哋能夠更加去擁抱、去接納、去聯手去做神要交付嘅嘢。喺事奉嘅裏頭，我哋都唔係淨係做嘢。請留意 C 代表著 care， 係喺關顧嘅裏邊，我哋喺度嚟到建立人。好多時候我哋小組嘅生命裏邊，我哋都係好盼望人哋嚟到去關懷你嗬。點解人要關懷你？因為你有需要咯，你有需要咯。所以你有需要嘅時候，人會關懷你，會扶持你，會同你一齊行。但係當你站立起上嚟嘅時候，你可唔可以都同樣能夠付出？所以喺小組裏邊，當我哋嚟到講到生命嘅建立，係講緊有時候你係要俾出去，有陣時候你要去接納翻。更加嘅神係要我淨係睇得到我哋嘅需要，睇到人哋嘅需要，延伸嘅關懷。在我哋嘅小組之外，我哋其他弟兄姊妹嘅需要，在我哋其他弟兄姊妹嘅需要裏邊，我哋社群上邊嘅需要，我哋嘅周圍嘅需要，我哋國際性上邊最近有啲地震嘅時候，我哋有冇諗過我哋可以經 World Vision 去幫助佢哋？各位弟兄姊妹喺整個嘅侍奉嘅過程裏邊，其實係一個好有動力嘅，因為當我哋喺度去服侍嘅時候，原來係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邊正係作工嘅時候。當我哋嘅生命真係體會到神喺度改變緊我睇嘢嘅方法，我做嘢嘅方法，我同人處事嘅方法，係喺度嚟去改變緊嘅時候，當神透過我哋去做嘢，呢個就係一個不一樣嘅事情。所以你哋留意下，就係馬大佢唔係一個人喺度侍奉，馬大咧佢係一個團隊嘅侍奉。喺呢度佢嘅團隊好可能比較清晰嘅係講緊，只係3個啫，就係一家3口，一家3口嘅侍奉，就係馬大、馬利亞同埋拉撒路3個人，3個人。你話呢個團隊有幾強咧？咁你睇下，只有主耶穌喺同佢哋一齊嘅時候，佢哋嘅能力就能夠彰顯。所以你睇睇馬大，佢喺度嚟到去講緊嘅，係佢喺度嚟到做一啲好似就係一啲好瑣碎、好手作嘅功夫，佢喺度嚟到試。佢點解試後？因為佢愛主耶穌，佢向主耶穌有一種嘅感恩，因為主耶穌基督教咗佢好重要屬靈嘅功課，點樣去服侍。除咗咁樣之外，亦都睇到主耶穌佢叫拉撒路從死裏邊復活，生命有一個好唔同嘅體驗啊！所以你留意下，佢今日佢係喺度嚟到去服侍嘅時候，佢係一個分工合作，喺一個心裏邊柔和謙卑，滿有平安，唔再係喺度嚟到去批評。主耶穌話：你介唔介意我阿妹坐喺你嗰度？我一個人去做晒啲嘢，佢唔喺度投訴瑪利亞咁簡單，佢喺度投訴主耶穌。你介唔介意？各位，今日佢唔再係，今日佢喺度嚟到去就係佢睇到佢嗰個嘅崗位，佢係大隻，佢喺屋企嘅裏邊已經慣咗做呢個一眼關七嘅服侍。佢就呢個嘅筵席，呢個筵席可能唔喺佢屋企，翻喺屋企附近。可能更加大嘅，可能係一個空曠嘅地方。好多時候佢哋未必喺屋企裏邊聚會，喺空曠嘅地方，喺嗰處佢擺一個筵席喺處。但係當佢喺度嚟到去服侍嘅時候，佢好深深嘅知道一樣嘢，就係佢嘅團友，
佢嘅團隊裏邊有另外2個嘅戰友同佢一齊係做，而呢個嘅戰友，呢啲嘅戰友，佢哋嘅關係就係兄妹嘅關係，佢哋係一同嘅嚟到去服侍一個人，就係耶穌，就係耶穌。我哋睇下瑪利亞，瑪利亞選上咗最好嘅福分，呢個福分就係聆聽主嘅教導，喺心裏邊，佢曾經問一個問題：主耶穌話，如果你早嚟嘅話咧，我兄弟就唔會死。但係今日同埋佢一齊喺呢個筵席裏邊，佢兄弟真係冇死到。佢喺嗰處嚟到去用一個感恩嘅敬拜同埋一個嘅侍奉，佢將最好嘅，佢將最好就係佢榮耀女人榮耀嘅頭髮。聖經話女人長嘅髮係佢嘅榮耀，用佢最榮耀嘅、最珍惜嘅，亦都係最寶貴嘅真哪噠香膏嚟到去觸摸主耶穌嘅腳。呢個係一個謙卑，呢個係一個順服，呢個係一個敬拜，以至到喺整件嘅事情上邊，人嘅眼目係睇住主耶穌。喺主耶穌嘅樹有馨香嘅香氣傳流出嚟。喺呢啲嘅裏邊，佢心裏邊再唔懼怕人哋嘅投訴，無論係馬大或者猶大向佢嘅投訴，佢心裏邊專注喺主耶穌身上。拉撒路冇出聲，但係佢知道佢係呢個團隊嘅一部分，因為係佢哋3個好努力地合作喺嗰樹度見證主耶穌嘅真實。拉撒路坐喺人群嘅中間，啲人嚟係因為要睇下復活嘅人會係點樣樣，復活嘅生命係點樣樣，但係卻喺佢哋中間卻睇到主耶穌嘅同在，因為真正嘅主人唔係拉撒路，真正嘅主人係主耶穌。當我哋嚟到睇見拉撒路佢坐喺啲人群嘅中間嘅時候，有好多人為此就信咗耶穌，因為耶穌基督佢曾經講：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嘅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今日佢嚟到睇嘅係睇見復活咗嘅拉撒路坐喺個樹，但係拉撒路心裏邊卻一啲都唔驚慌地去面對佢生命嘅危險，因為聖經話俾我知道，猶太人嘅領袖正喺度嚟去諗辦法，點樣嚟去殺死從死裏邊復活嘅拉撒路。我哋心裏邊真係好驚啊！死過一次咯，仲要再死啊！或許唔係嘅，當我哋生命裏邊有主耶穌嘅時候，我已經死過一次，主耶穌叫我復活，再死係咁嘅所謂。死再唔係一件咩恐怖嘅事，只因為有主耶穌喺我哋嘅生命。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喺度嚟到去所講，係我哋嚟到見得到，主真係同我哋一齊，我哋就乜嘢都唔需要怕。今日你怕乜嘢嘢？今日喺你嘅生命裏邊怕乜嘢嘢？點解我哋咁怕？點解你要怕到一個地步，你要匿埋喺個洞裏邊，匿埋喺你屋企嘅房間裏邊，匿埋喺我哋自己保護嘅環境底下？我哋怕乜嘢？當我哋喺度侍奉嘅時候，我哋怕乜嘢？怕人哋嘅批評咧？唔需要，我哋只需要等候主佢自己。雖然我哋受傷，雖然我哋面對死亡，但係我哋做基督徒，我哋要有嗰種明白嘅心。我哋明白到主耶穌話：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今日你嘅生命係點樣樣？你嘅生命係喺度瞓緊覺？你嘅生命係喺度嚟去掙扎，好似冇辦法能夠企起身。我哋嘅主耶穌喺我哋生命裏邊係叫我哋從死裏邊復活。呢個禮拜，我同杜牧師有機會同一對嘅夫婦嚟到去見面。
好相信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嘅，同我哋一齊喺國語事工裏邊嚟到侍奉嘅一對嘅同工。第一次見面，啱啱喺神學院考完最後一次嘅最後一科考試，嚟緊5月會畢業，所以我藉住呢個機會，我話我請你食晏晝，慶祝讀完3年神學，仲死裏邊復活一樣嘅慶祝。坐低喺度傾偈，呢位嘅弟兄神學生，佢就喺度分享佢點樣信耶穌，佢點樣樣嚟到去睇到神嘅呼召，好清楚，好清楚。當我喺度嚟到聽嘅時候，我一路心裏邊有一個好深嘅感動，個感動係令到我甚至到好想嚟到去喊。點解？因為喺我聽到佢嘅分享裏邊，我體會到神佢自己嘅工作。於是佢分享完咗之後，我話俾佢聽，我話弟兄，我好想喊，我快脆要喊出。因為神嘅美麗，因為神喺呢個人嘅生命裏邊，我見到神喺過去佢嘅經歷裏邊，無論從佢信主，去到佢嘅被呼召2年嘅裏邊，喺渥太華每個禮拜佢落嚟下低嚟到去讀神學，佢盡心竭力嘅嚟到預備自己事。所以當我喺度嚟去聽完佢之後，再加上就係佢太太亦都有分享，佢太太嘅分享就係講有一次佢遇到另外一位有細嘅 BB 嘅家長，因為佢嗰陣時候佢嘅細蚊仔都好細，於是大家有對話嘅時候都係中國出嚟嘅人，同樣喺婚姻嘅裏邊有好多嘅掙扎，有好多嘅困難。呢個係講緊喺滿地可，喺滿地可。當佢喺度嚟到去聽完呢位另外一位嘅媽媽講完佢嘅婚姻、佢嘅家庭嘅掙扎嘅時候，呢位師母唔係師母，呢位姊妹主裏邊嘅姊妹，佢就喊咗出嚟。於是嗰個人望見，喂，我講我嘅辛酸啫，你喊得咁犀利嘅咩？呢位嘅姊妹佢話：其實幾年前我同你係一模一樣。點解我會喊？因為我睇見我嘅過去，但係卻我話俾你聽，主耶穌喺我生命裏邊將整個嘅環境改變。各位弟兄姊妹，我哋看見主耶穌，我哋看見主耶穌，我哋係講緊，我哋真係喺信耶穌嘅事上邊，我哋已經學會咗點樣去睇神嘅同在。神嘅同在係講緊我哋有5個支，或者你會話老師呢5個支以前其實你有講緊教會嘅動力、小組嘅動力係，但係卻亦都係喺個樹度去教我哋點樣睇到神嘅同在。我從呢個嘅經歷裏邊，我嚟到去睇，當我睇見，我知道恩典係乜嘢一回事，唔係我哋配得嘅，但係卻我睇見呢對嘅夫婦喺佢生命裏邊，神係有恩典嚟到去改變，轉危為機，真係神嘅拯救喺佢嘅生命裏邊。我見到神。當我哋去睇見呢個神嘅作為嘅時候，我唔單止見到神嘅拯救，我係見到神喺佢哋生命裏邊嘅無助。我見到主耶穌基督喺佢哋生命裏邊嘅嗰個真實。更加當我哋喺度傾偈，當我哋睇見佢哋夫婦嘅合一嘅時候，我見得到嗰個團隊嘅精神，嗰個大家係同心合意嚟到去為主見證福音嘅真實。我見到嘅就係佢哋各有所長，但係卻佢哋係能夠係配搭，係能夠去好聚焦嚟到去將主耶穌基督所賜俾佢哋嘅恩典係分享出嚟，更加佢哋有一個願意付出嘅心。所以我喺各位弟兄姊妹喺我心裏邊，
我好盼望，我好盼望神將呢對嘅夫婦帶到我哋中間，會加我哋嘅團隊係更加嘅強。但係個問題唔係單止喺呢對夫婦裏邊，嗰弟兄姊妹，今日你喺你嘅小組生活裏邊，你睇唔睇見到呢樣嘢？你睇唔睇到神喺我哋嘅中間？你睇唔睇到神喺我哋嘅教會裏邊？我哋曉唔曉得從呢5個支嘅裏邊，我哋嚟去學點樣嚟到看見神與我哋同在？好多時候我哋好模糊啊，我哋好冇咩把炮可以嚟講話神係同我哋一齊。神，你知唔知神同你一齊？呢5個支能夠幫助各位弟兄，讓你真知道，你真知道神與我哋同在。呢個係喺以弗所書第1章保羅講嘅一件事。所以你留意一樣嘢，我到最後一個點就係、團隊侍奉嘅焦點係好緊要。我哋係好看重團隊，我哋嘅教會喺呢個焦點嘅裏邊，我哋睇見一件事情，馬大嘅侍奉，但係佢好忙碌，佢要一眼關七嚟到去睇，但係佢為嘅係要叫人嚟到見到主耶穌嘅時候，佢有一種賓至如歸嘅感覺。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中間有冇呢啲人？每個禮拜係人哋嚟到去幫你感覺到賓至如歸，定係你喺樹嚟到去讓每一個嚟到教會嘅人都使佢哋覺得真係佢係賓至如歸？你係，如果你真係需要繼續嚟到去係要人哋去服侍你嘅時候，絕對係冇問題。喺我哋教會裏邊，我哋好樂意嘅嚟到去繼續去侍候，繼續去侍候。但我好盼望有一日，你會攞起呢個嘅服侍嘅手巾，你會嚟到去習慣，你會嚟到去知道你原來係都可以有嘢俾出去。好簡單一個笑容，好簡單嘅一個問安。呢個唔係淨係教會嘅同工、教牧同工嚟到去做，呢個係你可以做，呢個係你可以做。馬大嘅侍奉係一眼關七嘅一個侍奉，瑪利亞嘅侍奉係一個敬拜嘅侍奉，係一個謙卑服侍中間嚟到將佢最好嘅嚟到擺上，為嘅係主耶穌。係叫主耶穌佢嘅腳係得着呢個嘅膏油，而主耶穌話：佢咁樣做係為咗我將來安葬嘅時候做，因為佢嘅死去到一個地步係冇時候嚟到將香料擺喺佢嘅死屍身上。瑪利亞做咗一樣嘢，佢想唔到。但係主耶穌佢做佢所做嘅嘢，因為係為我嘅安葬。各位弟兄姊妹，喺敬拜嘅生活裏，幾時我哋先會能夠將主耶穌嘅香氣帶出嚟？往往就係當你將一切嘅所有係擺喺主耶穌嘅腳。我上個禮拜我喺國語堂講到，我講呢篇嘅信息。喺呢篇信息嘅裏邊，我有一個好深嘅感受，就係當我禮拜6朝頭早遇上，我喺屋企嚟到去預備，我預備好啦，然後我另外有一個嘅 appointment 11點鐘，我要上去我哋教會嘅嗰個地裏，有一班比利經母堂嘅教牧同工執事，佢好想見下嗰塊地，所以我上去帶佢哋去睇嗰度。但係當我喺度揸車上去嗰10分鐘嘅路上，主嘅靈帶領我去體會另外一件事，就係當我喺度思想瑪利亞昔日佢坐喺耶穌嘅腳前去聆聽，然後喺呢段嗰段聖經裏邊，佢係將佢嘅頭髮，將佢極貴嘅香膏，將佢嘅手放喺主耶穌嘅腳嗰處。我哋都查考，唔知呢個瑪利亞有冇企喺主耶穌十字架嘅底下？
當有好多有聖經講有好幾個瑪利亞，但係冇提到呢個瑪利亞。我相信可能佢都係住，可能遠啲，唔係咁近，唔係好似得佢主耶穌嘅媽媽。但係我好相信，當佢喺度嚟到企喺十字架嘅底下嘅時候，佢見到嘅係主耶穌嘅腳，因為嗰個啱啱係佢嘅眼皮絲嗰啲，佢會睇到主耶穌嘅腳，係佢昔日坐喺樹聽，係佢用佢嘅手、用佢嘅頭髮、用佢嘅香膏嚟到去抹過嘅，但係今日係釘咗喺十字架上。當我喺度揸車嘅時候，我有呢個圖畫出嚟，然之後我再睇到另外一個圖畫。呢個圖畫就係主耶穌嘅腳，只有釘痕，再冇釘，因為佢已經從死裏邊復活。我上個禮拜喺國語堂嘅結束我所講嘅一句説話，喺個書我已經寫低咗喺我嘅講章，但係佢喺我心裏邊浮現出。好多時候我哋好計較，我哋點樣嚟將佢最好嘅所有獻俾主。但係我喺嗰度，我有一個好深嘅感受，我哋將一切擺上去俾神，但係遠不及主耶穌基督要賜俾我哋嘅一切，就係將佢自己嘅生命釘喺十字架上。我弟兄姊妹，我喺度揸車嘅時候，我眼淚就喺度。我係主耶穌，我唔配去領受你所俾我嘅。帶領教會、建立教會，擺上幾多？但係呢啲一切，比起你所俾為我哋，係遠遠不及，係遠遠不及。瑪利亞嘅服侍，喺佢嘅生命嘅裏邊，佢將自己最好嘅擺上嘅時候，弟兄姊妹，主耶穌基督就得着嗰個香氣嘅。我哋服侍嘅係主耶穌嘅，我哋服侍嘅係主耶穌。拉撒路嘅服務，拉撒路嘅侍奉，喺佢嘅生命裏邊只見證一件事情：耶穌唔會講大話。耶穌基督喺人嘅裏邊看為冇可能嘅事情，但係主耶穌佢話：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叫信我嘅人，叫信我嘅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呢個一個好重要，頂住我哋要去學嘅。所以當我哋去講緊喺社群嘅中間，我要總結嘅時候，喺社群嘅中間，要嚟到去散發耶穌一個香氣，係一件咩嘅事情？喺第9節、第10節、第11節，呢個係我要做。呢個亦都係喺呢段經文裏邊好重要嘅總結。有許多嘅猶太人知道耶穌在哪裏，喺邊處？就喺馬大、馬利亞、又拉撒路呢三個嘅兄姊弟喺度嚟到安排嘅、參與嘅呢個嘅晚宴，呢個嘅宴席嘅時候，就嚟啦。不但係為咗耶穌嘅緣故，也係要為着他從死裏邊復活嘅拉撒路。但係祭司長相議拉撒路也要受，因有好些猶太人為拉撒路嘅緣故回去信耶穌。我好相信，我哋喺度嚟到侍奉嘅時候，第一係我哋要自己嚟到完全嘅擺上，我哋唔可以嚟到去不冷不熱頂住。我哋不冷不熱嘅時候，我哋係發揮咗臭氣，唔係香氣。喺我哋嘅生命裏邊，當一個人入到嚟呢個教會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喺度嚟到批評教會，就係話：哎呀，呢啲信息唔啱未信嘅人聽。我哋講聖經，我哋講神嘅話，神嘅道出咗去，聖靈嘅感動，一個人先至會係信耶穌。我哋唔係喺度嚟到去 entertain 呢啲，我哋去娛樂一啲嘅人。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當一個未信嘅人入到我哋中間，原來你已經喺出邊做咗好多為主作見證嘅，
佢嚟到我哋中間嘅時候，佢想睇下嘅，唔係睇下你講乜嘢，佢睇下嘅你所講嘅嘢係咪喺你基督徒中間有耶穌基督嘅香氣，係耶穌基督吸引佢嘅心，唔係娛樂吸引佢嘅心。佢嚟到我哋中間嘅時候，佢喺出邊已經見過、聽過福音㗎啦。佢係要睇下福音嘅真實係一樣咩事情，佢要睇下教會係一件咩事情。佢 come and see。今日嘅問題就係我哋俾佢見到啲乜嘢嘢？我哋見到嘅係一個好歡喜快樂、慶祝我哋嘅生命係死而復活嘅。唔單止係死而復活，而咧主耶穌話：我要嚟嘅係叫你得生命，並且得嘅係更加豐盛嘅生命。呢一樣嘢係吸引，呢一樣嘢係吸引，喺恩典嗰度，喺成長嗰度，喺我哋嘅小組嗰度，彼此嘅服侍，喺我哋願意擺上我哋最好嘅，喺我哋有一個願意付出嘅心，吸引人嘅教會，吸引人嘅係呢啲嘅領袖。所以你睇下一樣嘢，我哋教會其實係一個好着重、好創意地跟着神嘅靈去帶領我哋嚟去做。有幅圖畫俾大家睇。琴日咧就我哋其實我哋有單車隊嘅，知唔知啊？如果你中意踩單車嘅，或者你識得有朋友好中意踩單車，我哋有啲好專業嘅弟兄姊妹都好掂嘅。姊妹都可以參加，咁琴日都係有一班人去，我咧就好正，佢哋踩單車，我揸電單車，睇住佢哋踩，我係好他條喺度曬太陽。我哋有一班咁嘅人，我哋可唔可以邀請我哋出邊嘅朋友去參加踩單車得唔得？再嚟到去睇一下嘅時候，其實我哋教會裏邊可以推動好多嘅嘢嘅。我哋中間有遠足旅行、遠足步行嘅人。琴日朝頭早8點半鐘，我哋有一班國語嘅頂尖，佢就係而家禮拜六朝頭早約定就去遠足，有個幾鐘頭嘅時間，有一個團隊。我哋曾經有一班嘅人係義務嘅去幫 Habitat for Humanity 去起屋。邊個中間有啲我哋中間有啲 handyman 啊，或者你好中意起屋好中意整屋，你識唔識啲朋友起咧？好中意做呢啲嘢。佢喺度嚟到做晒屋企啲嘢都冇嘢做啦，你不如邀請佢同你一齊去 Habitat for Humanity 可唔可以啊？喺嗰度裏邊，你建立一個團隊，建立一個團隊喺呢啲嘅事情上邊，喺一齊做嘢嘅時候，佢見到主耶穌嘅香氣，佢聞到主耶穌嘅香氣，佢會嚟到問。點解你哋咁興奮掹我嚟到幫手做呢啲嘢？乃係基督嘅，乃係基督嘅。佢喺度睇多幾次嘅時候，你嘅教會係邊一個？我好想嚟到教會睇下你係點樣養生，點樣嚟到建立呢個團隊。哇！佢好羨慕。我哋有冇一啲老人宿舍嘅服務隊？其實好多可以做。我哋講緊團隊，我哋講緊喺社區裏邊你要做外展嘅點火隊，點火唔係救火。我哋好盼望我哋能夠幾早圍埋一個社團出嚟，喺我哋嘅社團，喺我哋小組附近，我哋能夠接觸好多未信主嘅朋友，同細蚊仔去做好多嘅活動嘅時候，見到好多嘅家長，見到好多嘅家庭喺學校接細蚊仔嘅時候。見到好多家長，好多個家庭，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嚟到去明白到佢哋嘅需要，以至到喺小組嘅中間，我提出，喂，我見到有一班嘅人，有一班嘅人喺我哋中間有好多嘅弟兄姊妹，你信耶穌其實係咁。好多時候，特別喺國語嘅群體裏邊，喺度媽媽帶住細蚊仔去游水，喺度識咗家長。喺家長裏邊傾偈，講下由煮嘢開始，去到湊 BB，
然後去到家庭，去到婚姻，佢面對緊困難，喺嗰處就有機會去服侍佢哋生命最困難嘅日子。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喺個裏邊為福音嚟到去點火？我哋睇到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嘅團隊中間，我哋有一班人係特別會嚟到去做一啲嘅嘢，以至我哋幾個小組能夠圍埋一齊，我哋做一啲嘢，我哋做啟發嘅 Alpha 得唔得？可以嘅，要幾多人做啊？唔係好多人做，只要我哋同心，乜嘢都可以做嘅時候。有冇一啲社區嘅屬靈爭戰嘅禱告隊？我中間嘅長者，你哋一路喺度為我哋祈禱，我知道。但係有冇可能？你哋雖然夜晚黑唔可以參加我哋祈禱，但係你繼續有人我哋去幫助，將我哋嘅福音嘅需要繼續帶出。個弟兄姊妹有好多牧師有好多嘅 dream， 有好多嘅發夢。呢度係講緊有兩樣，第一樣嘢就係啱啱禮拜六，琴日晏晝，我睇我哋國語嘅群體係用緊租用我哋教會，佢哋好主動嘅嚟到將整個教會幫我哋清理。我哋好感謝神，我哋有機會服侍佢。禮拜日晏晝，我哋有伊朗嘅基督徒喺我哋嘅場地裏邊嚟到去做，我哋服侍緊。呢啲都係提醒我哋一樣嘢啫。我哋教會雖然少，但係神卻係可以用我哋神所俾我哋嘅，我哋將一切嘅擺上嘅時候，我哋又可以有好大神所使用嘅嗰個效果。再加上，我想帶大家嚟睇呢個係乜嘢嚟嘅？呢度係多倫多華基 Gibson Centre 裏邊有一個嘅 cafeteria， 有一個嘅 coffee shop。佢哋喺度做緊乜嘢？佢哋請一啲有 handicap 有殘疾嘅人喺嗰度嚟去翻工 ，volunteer 好 pay 好 minimum， 但係佢喺嗰處用呢班嘅人去服侍呢個社團。喺嗰處好可能亦都有一啲教牧同工經常出入，有人有需要佢可以嚟禱告，為佢哋禱告，為佢哋傾偈。我發覺。基於呢個 Gibson Centre 呢一樣，基於我哋曾經有 Connecting Centre 呢個嘅經歷，弟兄姊妹，我哋將來會唔會有好多一啲新嘅品種出嚟？呢啲品種唔係麥當勞，唔係 Tim Hortons，唔係 Select Sandwich， 而係咧叫做 Care Cafe。有邊個有呢種嘅 entrepreneur 嘅 vision， 我可以幫助佢發揮。喺呢個嘅 York Region 嗰度有一個新嘅品種出嚟，係佢哋可以喺度飲咖啡，可以喺度約會，喺度傾偈，然後喺嗰處佢哋遇到有困難，我哋有人會同佢傾偈，有人會為佢祈禱。我哋喺社群嘅中間。點起福音嘅火，為嘅係要見證福音裏邊最重要嘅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佢係又真又活，佢係從死裏邊復活。佢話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嘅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馬大馬利亞嘅事喺呢個月裏邊，我哋好好嚟到學習，我哋點樣嚟到盡心，跟住佢哋嘅腳蹤，安靜嘅。我唔知今日你聽到啲乜嘢，但我相信主今日藉着佢自己嘅話語，藉着今日你擺喺我哋面前嘅挑戰，佢對我哋講：我哋需要團隊，我哋需要嚟到追求生命嘅建立，但係更加嘅係我哋要去高舉我哋嘅主耶穌。我哋一齊，主耶穌，我哋多謝讚美你喺呢段嘅日子裏邊，主你讓我哋去學馬大馬利亞，特別今日喺馬大嘅生命裏。主啊，佢曉得，真係曉得，有個新嘅服侍你嘅心態。
多謝主，你唔係單止係用佢，你用瑪利亞，你用拉撒路。我好盼望主，你昔日用佢哋，今日你都用我，讓我哋嚟到去將自己最好嘅擺上嚟嘅時候，乃係我哋首先係更加彼此嘅喺主裏邊嚟到豐富，因為你係豐富我哋嘅神。我哋感謝主，聽我哋祈禱，願我哋禱告喺主面前蒙悅納，去成就你